人物解救我老夫子會搞成咁噶？出嚟慶祝開始，開心，好開心，好開心，好開心。做咩咁開心啊？我哋嘅漫畫銷量冠軍啊！係啊，所以我哋咪搞個 party 嚟慶祝啊！老夫子你係主角啊，你係大明星嚟㗎，大明星。哇！你係我哋偶像啊！大家過獎咧，都係大家努力我先有今日嘅啫。又謙虛仲好有型啊！我哋一齊為老夫子歡呼，老夫子大萬歲！其實每期漫畫完咗之後，佢哋都係咁學我嘅咧，搞到我都不知幾悶。大番薯，我哋去邊好啊？梗係去茶飯餐勁㗎啦！老夫子，啊？老夫子，陳小姐，陳小姐點啊？有咩吩咐啊？我知道啦，我向你求咗咁多次婚，你今日最至應承我嚟。唔係啊，唔好傷肝，唔好傷肝，你係咪想話俾我聽，想同我訂婚先呢？嚇？都唔係啊，冇傷肝，咁你想同我講咩啫？我係想話，唔好講住。好啦，講得啦。我只不過係想鼓勵你，同埋叫你唔好咁自滿咋。陳小姐都走咗半日，佢仲陶醉緊，我睇佢可能傻咗啦。陳小姐鼓勵我。咁你話使唔使帶佢睇醫生咧？嚇？老夫子，你千祈唔好咁自滿啊！其實我又點會自滿呢？不過陳小姐咁鼓勵我，我都貼到漏噶啦。
其實有咁多人欣賞我，係一件值得開心嘅事嚟嘅。不過唔知點解咧，我硬係覺得爭啲嘢咁嘅。老夫子畫出嚟啫咩？冇血冇肉，硬係覺得扁踢踢咁嘅。我要做個有血有肉嘅人啊！點先可以做一個真實嘅人呢？睇嚟機會都未過微波爐啦。唔見唔覺行咗咁耐，都行到漫畫最後一格啊！你哋睇到啦，做漫畫人物喎，做嚟做去啊，都只可以喺漫畫框入邊做啫。點解會跌咗落嚟呢度嘅？呢度係咩地方嚟㗎？白雪雪咁嘅。點解會出咗咁多層稿紙嘅？我明白咧，未畫嘅漫畫咪就係一張張嘅白紙嚟咯。弊啦，行咗咁耐都仲係白蒙蒙咁嘅，邊度先到盡頭啊？哎呀，咪咧，你翻轉頭先咧。喂，邊邊打邊邊啊！哎呀，弊啦，邊度先係出口嚟㗎？今次慘啦！哎呀，救命啊！我蕩失路啊！咦？咩嚟㗎喂？呢度門點解咁大咁古怪嘅？我唔可以推得開嘅啦喂！哎呀，有驚啊！哇！哎呀，好靚啊！七彩繽紛咁啊！老夫子，我係大番薯啊！下期漫畫出咗劇本啦，快啲開門啦！成班人等緊你排戲㗎，冇咁懶啦！冇人嘅，去咗邊呢？唔通發生咗意外？老夫子，老夫子，老夫子失咗蹤啊！生意咁大啦，哎呀，好痛啊！先生，究竟發生咩事啊？秦先生，咩秦先生啊？睇你古古怪怪咁，快啲同我企起身啊！我問你喺度做乜嘢啊？有顏色嘅，企好啲。你係喺邊度嚟㗎？喺邊度嚟？我啱啱喺上邊落嚟嘅。上邊？哦，咁你咪即係偷渡客咯？喂，做乜嘢啊？有事慢慢講㗎，我係好人嚟嘅。企好，舉高手啊！我係老夫子啊！我咁出名，你冇理由唔認得我㗎。嗱，你睇本漫畫，我係主角嚟㗎。我叫你企好啲啊！企近啦，唔好再行啦！我冇行啊！又戴住薄帽，又着到古靈精怪咁。我問你，你究竟係乜嘢人啊？Sorry 啊，Sir 啊，唔好意思啊，你唔戴帽嘅？你做嘢小心啲啊嘛，要睇住下邊啲行人啊！係啊，我係油漆工人嚟嘅。咁你頭先又話自己係由上邊落嚟嘅？我話我喺上邊游下油搭咗落嚟嘅。咁你講清楚啲啊嘛！搞到我成身都係白油，麻鬼煩！你是有排搞啦！唉，真係黑仔！點解呢度啲人同環境同漫畫世界唔同嘅？我知道啦，我嚟咗現實世界嘅香港啊！好嘢啊！好嘢啊！現實世界啲歌點解唔係唱出嚟，係嗌出嚟㗎？好煩啊！幾多嘢睇喎？我知啦，我啲啊，我啲，你知啊，我啲啊，我啲添啦，我啲咯，啦就係呢度咋，
快放落去啊！慢慢啊，慢慢啊，睇定先啊！嘿，小朋友咁冇耐性㗎，好易跌出嚟㗎。嗱，睇住啦，實啲啦，實啲啦，跌啦，啊跌啦，嗱，快快啊！冇咗啦！我早叫你哋唔好咁快放落去嘅咧。大夠衰！哇，咩態度啊？唔聽教仲鬧人？我哋教到嘅開咩事喎？重轉晒！失敗咗要揾出失敗嘅原因。好啊！我塞錢落你哋袋嘅。嘿，而家啲細路唔得啊，失敗咗咧都唔知檢討嘅。哇，靚車啊！哎呦，靚女啊！靚女啊！小姐啊，唔好意思啊，我想整份食。哎呀，撞鬼咯！男人之間搞到鬼五馬六喎，邊有女仔中意你㗎？唉，我就係佢女朋友，咁你話我係咪女仔啊？係啊，係啊，係啊。Honey，我哋而家喺邊度啊？去睇戲咯，你話好冇啊？好啊！我床前俾個明月光，你嘅長頭髮就拎去煲湯。哇，係好大間百貨公司喎，新款電器、新款電視、新衫，哇呢樣啱啊！哎呀，不過件件都咁靚，買邊件先好咧？先生，中意嘅咪試下咯。啊，係咁，我唔客氣咯喎。你千祈唔好咁客氣就真啦，今時今日服務至上噶嘛。型爆啊！好靚啊，真係好靚啊！現實世界色彩繽紛啊，真係好靚啊！我要試埋泳褲啊，唔該。驗證上門麻鬼煩。你用咗啊！我話想試條泳褲啊，泳褲啊！鄉下佬啊，你又冇錢買㗎，冇就唔跟你翻去鄉下耕田啦。我包起晒佢，啊，大爺啊，咁多謝19700啦。唔使找啦。咩嚟㗎？錢啊！咩話？咩唔使找啊？有多俾你做貼士啊！食 Q！呢啲咩態度咧？有錢都唔識賺，呢間公司請做你啊，聽執笠咧！死飛仔，你梗係想好似漫畫入邊個飛仔俾個丙啊！你唔好彩啦！喂，硬親我鞋底仲唔同我講對唔住？點解現實世界同漫畫世界完全唔同㗎？老夫子喺度啊！我嘅 fans 終於出現啦！大家好吧？想揾我簽名嘅係咪咧？唔係啊嘛？真嘅老夫子喺度就 show 都唔 show，你哋唔係唔認得我啊？我認得你嘅，小朋友啊，你咁都認得我，你實係好中意我嘅咧。唔中意啊！我中意怪獸戰隊。現實世界嘅人都唔認得我嘅，我好陰功嘅。唔該，伙計。老友食乜嘢？茶餐廳有啲咩食㗎？老友茶餐廳梗係有茶餐食嘅啦。咁茶餐有咩好食㗎？茶餐有早餐、快餐、特餐、常餐，樣樣都咁好食嘅。咁多嘅餐有咩分別啊？其實係冇乜分別嘅啫，價錢唔同啫嘛。凍飲啊加兩皮咁啦。唔飲嘢，我要滑蛋肉片飯。喂，開嚟一個午餐唔飲嘢啊！咩嚟㗎？午餐飯啦。我要滑蛋唔係煎蛋啊！今日午餐係煎蛋肉片飯啊嘛。我冇叫午餐喎。咁都係肉片同蛋啫。我話要食滑蛋啊！你煎蛋當滑蛋食咪得咯？點樣當法啊？用手指攪勻佢咪當滑蛋食咯，仔。煎蛋點解要當滑蛋食嘅？你都唔同層次嘅。埋單。做乜嘢啊？你話埋單啊嘛？乜埋單咁埋嘅唔咩？係點埋啊，哥哥仔？同我收錢呢？咁就喳喳冧出去同俾我收錢錢啦啊！！同我收錢啊！埋單係俾錢咁點嘅，埋啊？冇你咁好氣。收錢啊？幾錢啊？
20蚊啦。呢度100蚊，唔該找錢。阿哥哥仔，你想我找幾多啊？咁你話可以找幾多啊？找唔到幾多嘅啫喎。哥哥仔，不如咁啦，你俾個張唔使找嘅我好過啦。我冇其他錢噶咯喎。你係冇啦嘛，咁唯有揾第二個同你收啦。阿 Sir， 佢食霸王餐，你拉佢啦。又係你啊！又係你啊？乜咁巧啊？我俾咗錢啊，佢仲話要拉我啊！阿 Sir， 如果呢張道具銀紙可以用得嘅，我使鬼咁辛苦做嘢咩？咩道具銀紙啊？我不嬲都係用呢啲錢噶喎。呢張係咩我就唔知，我淨係知道佢唔係錢，跟我翻差館啊！咩啊？有冇眼花啊？而家唔係事必要你講，不過你所講嘅嘢，我都會用紙筆抄低，將來成為呈堂證供啊！不如我幫佢俾啊！係佢，陳小姐。你點知我姓陳㗎？喂，唔該你哋唔好相認住，小姐，你而家係咪幫佢俾飯錢先？冇錯，係啊。老闆，如果呢位小姐幫佢俾飯錢嘅話，你滿唔滿意啊？冇所謂㗎，如果阿 Sir 你肯幫佢俾錢，我都滿意嘅。咁小姐，麻煩你啦。收錢啦。陳小姐，頭先好彩有你啫，我都唔知呢度啲錢係點嘅。我都話咗，我唔識得你啦。你一直跟住我做乜嘢啊？我係老夫子啊，你唔認得我咩？你唔好同我玩啦。老夫子，你唔信啊？我示範俾你睇啊！妹妹，我愛你，我愛你，我愛你，愛陳小姐，愛陳小姐，我愛陳小姐，陳小姐愛我愛佢，我哋大家好相愛。係咪感動到想喊咧？係咪呀？先生啊，我真係唔識你㗎。你雖然扮緊老夫子啊，不過老夫子係漫畫人物，你點會係佢啫？你究竟係咪癲佬嚟㗎？我唔該你行開啲啦。我梗係唔係啦。如果唔係嘅，就唔好再話自己係老夫子啦。你再講，我真係當你係癲㗎。我可唔可以還翻啲錢俾你啊？嗱，如果你有錢還俾我，你就揾我啦。唔通我發緊夢？美人魚，你都嚟咗啊？我都想做個真正嘅人，咪學你嚟現實世界度試下咯。到底要點樣先得㗎？我自己都未掂啊，點識答你啊？去電台睇星星好過。你哋都嚟埋啊，想點啊？我哋覺得地球呢度好好玩啊，所以決定留低。咪喺度降落啦！一齊玩啊！哎呀，原來真係發夢啊！哎呀，現實世界真係一啲都唔好玩嘅。如果我好似佢咁，我就折墮咯。我點解要嚟呢度啊？漫畫世界同現實世界根本就係兩回事，呢度都冇人識我嘅，我而家仲慘過做乞兒啊！留喺漫畫世界咪幾好，個個都當我係大明星。一蚊解救我老夫子要搞成咁啊！你睇下，大番薯，你估老夫子係咪入咗去啊？入去睇下咪知道咯。喂，你驚唔驚㗎？驚㗎，驚都要揾翻老夫子㗎啦。去啦！好啦，大番薯呢度咁大，不如分頭揾啦。都好喎，如果揾到嘅，我哋喺洞口集合啦。好啊。老夫子，老夫子啊，老夫子啊，你喺邊度啊？
通老夫子喺裏面。陳小姐，一於試下咧。輪候應徵倉務主任號碼85、86、呢度請人啊？咦，可以試下喎。應徵研究生號碼201、喂，認真啫噃，使唔使做 show 咁啊333、334、1361、1362、1363、1976。有1976報道。前面直行轉左，經理室。收到。個個揦埋口面，粒聲唔出，目無表情，咁鬼緊張嘅。你搞掂未啊？工作時不得交談，上廁所不得超過3分鐘。哇！呢間公司個老細咁刻薄㗎，成個老趙咁嘅。經理，我嚟見工嘅。老趙 ，Skinhead， 動作多多，表情多多。喂，邊個嚟㗎？知唔係我，詹瑞文咯。哦，我哋今次有幸請到資深舞台大師兼形體大師詹瑞文先生做我哋嘅創作導演。有詹 Sir 教我做戲，咁故事一定係蕩氣迴腸，橋段未必攞硬大獎，觀眾一定拍爛手掌。咁多位你哋好，我就係記者詹嚇。喺我身邊呢一位咧，就係好多人都覺得佢哇形體又叻，哇做戲又叻啊，乜嘢都好似好叻嘅嚇。詹瑞文先生啦，不如同佢講幾句説話先嚇。詹 Sir， 影嗰邊咧。大家好。係咧，阿詹 Sir 啊，請問你咧，老夫子喺你心目中咧，佢係一個咩嘅人嚟嘅咧？我覺得老夫子係一個好有正義感嘅一個人，咁佢又好有一種阿 Q 精神嘅嚇，同埋佢係一種好想有佢又好有自己嘅睇法。喺個社會裏邊咧，雖然表面上係格格不入，但係佢有佢自己嘅價值觀。你唔係話俾我聽，你連呢樣嘢係咩都唔知啊嘛？嘿，我屋企呢啲嘢大把啦，成屋都係咧。話你知咧，呢個就係電視機。咁喺兒童嘅角度咧，或者青少年人嘅角度咧，佢就係一個小丑咯。嚇！但係對於我嚟講，我覺得佢同我講係好親切嘅。第一，我就即係同佢一齊成長啦。我就年紀大，但係佢就唔會大嘅。佢永遠都係有一種嘅活力喺度啦。雖然我哋叫做老夫子，但係佢永遠都俾人哋一種感覺，就係佢常常年青啊！嚇，又好有青春氣息，同埋最重要就係佢好有幽默感嚇。咁所以對我嚟講，佢同我好密切嘅個關係。我哋一齊為老夫子歡呼！老夫子大壽，老夫子好嘢！老夫子好